今日我哋嚟睇下一個好有趣嘅中文字。你有冇諗過，原來中文字入面都有分大哥哥同小弟弟㗎？呢位就係門大哥啦，佢生得又高又壯，好似一個強壯嘅守衛咁，企得好直㗎。而呢位就係日小弟，即係太陽啊。佢細細粒，仲好怕被風吹添，需要人保護。門大哥見到小弟咁驚，就決定要保護佢，呢種就叫做外包內結構啦。點做呢？門大哥將兩邊嘅門框撐得開一開，對腳伸得好長，企得好穩陣。咁樣做，中間就留出咗一個方方正正、舒舒服服嘅空位，用嚟安置小弟弟。日小弟見到有個安全嘅位，就好開心咁跳入去門大哥個肚中間，安穩咁發光。門加埋日就變成咗一個充滿空間嘅間字啦。係咪好神奇呢？大家寫呢個字嗰陣，記住啦，門大哥對腳要夠長夠闊，入面嘅字先唔會俾人夾扁㗎。